Hello Dennis，我係 Peter Lee 啊。就睇住嗰隻 QUBT 咧個圖咧，做咗啲研究啦。咁就發覺咧，就你都係你買入個價又靚啦。而家係咁跌落嚟咧，因為咧佢而家咧呢隻 QUBT 幅圖啊，你見唔見到呢支陰燭啊？紅色嗰啲叫陰燭啊！呢啲陰燭咧係好核突啊！你見佢一直穿咗廿天線，藍色呢條係廿天線咧，佢穿咗，但係而且收市係收最低價嘅。咁佢啲咁樣行法咧，本來就行得係 O K 嘅，不過之前嗰日咧都係喺呢一個位，呢個位都 O K 嘅，即係雖然都係核突㗎啦，但係咧都冇乜嘢。而家呢支咁大支陰燭跌落嚟，跌咗10%咧，係有啲問題嘅，個股價有啲問題嘅。咁但係咪唔會升咧？又唔係嘅。但係咧佢跌落嚟咧有問題咧，就係在於個止蝕位咧。嗱，我可以止蝕位放喺呢個位嘅價錢度。如果呢個位價錢咧就17蚊到，17蚊到做止蝕咁樣咯。即係跌穿呢個位啊，就止蝕啊。又或者係擺到係14個幾14蚊到嗰個價錢，因為17蚊到。17蚊咧就有個問題咧，就係佢可能會等你止蝕咗，佢又升翻上嚟咁樣樣咯。即係佢呢下跌落嚟咧，可以跌得好深下嘅，我覺得。所以我覺得咧都係唔好嘅，都係走為上着，就遲啲先買翻咁樣樣。你買價位咧應該係喺呢個價位左右嘅。你而家唔係蝕好多嘅啫。咁你不如咧就沽咗佢。我有另外啲嘢叫你買嘅，遲啲。咁而家跌落嚟嗰下咧，佢今次跌得咁急咧，一次過跌3%咧，有可能跌1成嘅，即係S&P 500有可能跌1成嘅。咁呢一隻嘢咧，如果跌1成嘅話咧，就話可能跌到落呢度都未頂嘅嚇，我真係唔知啊！而家呢度咧就得15個幾咯，可能佢呢度指示呢個位咧，佢跌唔過，可能喺呢個位跌到嚟呢度又未頂嘅，好難講。咁如果呢度一跌咧，跌成4蚊嘅喎，3個幾4蚊，即係跌2成幾嘅喎。咁你嗰度咧就佢守唔到嘅，呢度咧呢個位唔夠個 price action 唔夠勁啊，收唔到嘅，應該跌落嚟嘅，個跌落嚟嘅機會都唔細，所以咧就覺得就叫你止蝕咁樣樣。咁 fundamental 嚟講咧就呢隻股票其實係 OK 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喺呢個位啲大戶買咗一堆貨。呢個位大戶買咗一堆貨，因為喺呢兩個位咧，佢哋做咗個 private placement 啊，咁就啲大戶買咗貨嘅。咁買咗貨有咩意義咧？意義就買完啲貨，嗱一係就推高佢，一係就愛嚟做沽空，買咗翻嚟之後咧做沽空咁樣。咁但係咧呢個 quantum computing 啊，量子電腦個板塊咧係資金流入嘅，即係量子呢個板塊咧係都睇到你睇呢幅圖啊，嗱哇跌咗好多啊！睇下你見到呢個量子基金呢幅呢度咧，由於可以上嚟咧，有啲資金走入嚟買。今次跌咗好多啦，今次跌落嚟，但係佢咁大嘅力量買咧，換言之啲人係買緊上去咯，就唔係買緊落去咯。所以 QUBT 係同一個板塊，係 quantum computing 係同呢一堆啊，啲 IonQ 啊呢啲咧，呢啲係同一個板塊嚟嘅。咁呢啲都係升嘅，咁所以咧就淨資金流入咧應該係買上去嘅，就即係佢。placement 做翻嗰個大戶做個 placement 咧，買啲股票咧係唔係我哋沽空嘅，係我哋買上去嘅。咁但係問題佢而家跌落嚟咧，睇個 price action 咧，就真係會跌得好深下嘅，即係跌咗2成至3成都未頂嘅。咁我覺得無謂搏啦，即係我可能錯咗唔緊要啊，錯咗咪再揾嗰啲或者重新買過 QUBT 或者買過另外一隻咯。我覺得唔好搏咯。我自己我聽日會
即係星期二開始，我會沽埋嗰 QUBT 嗰一半嘅啦，就唔博得。咁但係咪買上咧？其實買上機會都係個 story 都好 convincing 嘅，因為咧佢呢大戶呢度買咗，呢度買咗，即係高位買咯。嗰個高位買我話做乜咧？梗係推嗰個股票嚟買啦，唔通？同埋佢 fundamental 而間公司係好啊嘛，即係有啲資金就去俾佢做啲 M&A 啊，或者係一啲嘅商務嘅活動啊咁樣啊嘛。咁就係啦，機動就係咧星期一沽貨。咁啊，如果係 gap 單咧，即係可能一開始就跌3%咁樣咧，都照沽蝕少少就算啦。咁啊，永遠有機會嘅。而家咧個跌市咧，我估會跌1成咯。而家跌3%，跟住有7成會跌咯。咁啊，暫時係咁嘅諗法，係咯，就係咁樣樣。所以就係建議你係沽貨嘅，就蝕少少。再有機會會你買嘅，遲啲咧就會即係叫你買啲另外啲好啲嘅股票咁樣樣啦。係咁多股票價格可升可跌，你可能損失你所有嘅買股票，可能損失你所有嘅資金嘅。好，祝你好運，拜拜。